今日要討論嘅電影呢，就係內幕。點解呢套電影陣容咁鼎盛，投資咁龐大，都會撲街呢？呢套電影本來真係佔盡天時地利人和嘅。而喺2025年嘅時候，啱啱香港呢亦都發生一單屋苑大火，亦都顯示一啲貪污嘅案件，所以個 timing 呢本來係 perfect 嘅。但係我以前都講過，一套電影最緊要就係嗰個劇本，可惜個劇本係含 L 呢。呢部只係其中一部千萬嘅電影，想討好呢個中國市場嘅。特質一就係想盡量政治正確啦，特質二壞人永遠係日本人啦。但係呢啲而家連內地人都唔 buy 啦，都笑鳩我哋老土啦同過時。所以暫時港產片唯一出路呢，就好似《毒舌大狀》啊、《夜王》啊，盡量拍啲本土港味嘅電影，縮窄個範圍，盡量攻擊呢個廣東啊同香港嘅自己嘅市場。如果啱啱好個題材夠出色嘅，好似《九龍城寨》仲可以買到去日本添。好，唔想扯得太遠啦，翻嚟呢個內幕呢部電影先。呢套電影嘅其中一個最大嘅敗筆呢，就係嗰個對白，好似朗讀文章咁，亦都好書面化，所以好離地。完全唔係口語咯，可能本身呢個劇本就係只係想攻呢個大陸市場啦，所以呢嗰啲對白呢都比較書本化啲嘅。但係當你睇到呢個粵語版嘅時候呢，或者廣東話版嘅時候呢，就會覺得好怪，好似啲對白好似係讀書咁樣咯。所以我啱啱聽嘅時候都好隱意嘅。同埋最失敗呢，就係呢套電影嘅表達嘅方式，因為呢套電影呢係屬於懸疑犯罪片嘅。但係呢個故事呢，一開始呢，就將所有答案或者所有劇情呢都披露晒出嚟，你一睇呢，就知道邊個係大反派啊，邊個係奸啊，即係完全係冇驚喜或者反轉 surprise 呢樣嘢嘅。當你一睇呢套電影嘅時候，一開頭就知道晒所有劇情，就覺得唔好睇啦。最成功呢，就係你一路睇以為嗰個係好人嚟嘅，我點知臨尾一個大反轉，原係超級大奸狗嚟嘅。咁先過癮噶嘛？呢套片咧就一開頭咧就已經將所有嘅嘢表達得好清楚，同埋再睇埋其他嗰啲演員嘅演技，根本就哇奸嘅就好奸嘅，忠咧就一眼睇得出嘅，所以就係一言難盡啦。咁呢套電影開頭呢個敘述都 OK 嘅，雖然係開晒估冇咩懸念，如果唔使錢睇到電影呢都冇咩所謂。但係最慘嘅呢套嘢係爛埋尾添呢。最後尾嘅結果係用唔知大概10零分鐘嘅時間草草了事。郭富城走出嚟無端端變咗個戰神，再嚟打咗幾嘢，跟住呢，就有啲警察就收晒所有嘅壞人皮，嗰啲壞人就俾人捉咗，仲要即時判埋罪定埋罪，咁就完啦。所以就唔掂咯。呢套電影喺香港咧，只係收470萬港紙啊！你冇聽錯，係470萬港紙。裡面有咩演員啊？有郭富城、任達華、吳鎮宇、方中信，全部都係頂級嘅。雖然有啲老，跟住佢哋最期望嗰個中國市場呢，都係只係攞到3065萬人民幣啫。咁你話呢套電影係咪要蝕到撲街？一睇到呢種電影呢，就好心痛啊！呢套電影唔係話爛到渣，但係呢，你見到個成績係比渣片仲衰咯。因為你而家咁樣嘅拍啲咁嘅質素嘅電影出嚟呢，你會趕走晒所有嘅投資客噶。因為始終電影呢都係一盤大嘅生意，你開得個咁衰個頭，哇！咁多好嘅演員，咁啊大製作都要撲成咁嘅。咁仲有咩人夠膽投資先得㗎？本來已經係好灰嘅港產片行業，就會更雪上加霜啦。最後尾我想講嘅，盡量香港片要堅持自己嘅特色文化，喺呢啲基礎之上咧再求突破，咁就有啲機會。要參考呢個黃子華近期嗰啲幾部電影。好，咁今日時間就差唔多啦，咁多謝各位觀眾嘅收聽同收看啦，記得臨走嗰4部曲喎。好，係咁先，拜拜咯。記得 like、subscribe and share， 因為咁樣呢，就對我哋呢啲咁小頻道呢係最大嘅支持同鼓勵。如果可以 comment 埋就最好啦，多謝晒。